如今，你仲有咩說話講啊？三郎死咗，我同你哋一樣咁傷心。我係真心喜歡佢，我知道佢個死同我有好大關係。我求你哋原諒我，你哋打我鬧我都得，放咗我好唔好？只要你仲在生，我就吞唔落你啖氣。莫以羅，你都死到臨頭，仲喺度狡辯，喐手！你哋點解要咁樣對我啊？放開我！放開我！救我啊！放開我！放開我！點解要咁對我？放開我！你哋放開我！抬佢入去。係。放開我！放開我！你哋放開我！放我出去啊！放我出去啊！好啦，兩位請留步啦。大師，你以後打算去邊度？文縣呢個地方太細啦，我施展唔到。我準備去天津嗰邊行下，說更多嘅書，教更多嘅人，收功德，長修為。小兄弟，丫頭，青山不改，綠水長流，有緣我哋再見啦。請。我哋出發啦！我走咗，你哋係清靜啦。一路平安。大師，請問蘇先生搬走咗？係啊，前一段時間老爺同太太趕住去天津，所以叫我盡快賣咗呢座大宅。天津？係啊，又係天津，真係巧。嘿嘿，將軍。唔係，嚟過，又嚟過。我要再行多一次啊！直到舉世已入眠，原來沒人夢中相見，才能全無負擔，像初生那天。曾是最熱記憶，動人月色，亦留在今夕。我為誰愛過，耗盡了畢生氣力，遺下最後嘆息，傳奇事蹟被時日侵蝕。以後誰遠去，也沒有不散落言者。嗱，買下面啦，等陣你去換嗰套衫。做咩啊？陪我去縣城度買一啲嘢。好啊。
靚啊？兩隻色都靚，中意邊隻就買邊隻。我哋有錢，一係全部都買晒翻去。有錢就身痕啊！睇唔出你咁噶。話你知啊，啲錢係我管嘅，邊個都唔准亂使。誒，月牙，我去買啲胭脂俾你啊！胭脂有咩好睇啫？搽到好似馬騮屁股咁啊！我過去啦，你等陣。我要你成為100年前嘅鱷耳狼，代我去死！月牙，月牙，月牙。小姐，要起身啦！小姐，唔好瞓啦，時候唔早啦，快啲起身啦！嚟啊！呢度去邊度啊？小姐，你做咩啊？小姐？咩小姐啊？小姐，你瞓到糊塗咗啊？你係鱷耳狼，你係鱷耳狼，鱷耳狼，快啲抹下面，清醒下啦！我哋要出門啦，要去見小姐嘅三郎啦。三郎，你係鱷耳狼，你喜歡嘅人叫段三郎。段三郎，小姐唔好自言自語啦，快啲行啦！冇錯。唔可以要三郎等咁耐。我去幫你攞衫，你想着邊件去見三郎啊？三郎，揀件衫。月牙，快啲醒下啦！我係顧大哥。妹妹，月牙，妹妹醒下啦！我係顧大哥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叫極都唔醒噶？我都唔知道。上一刻我仲同佢講緊嘢，擰轉身之後再轉翻過嚟，佢就變成咁樣。月牙嚇我啊！妹妹，司令，司令，咩事？報告司令，大夫到咗，快啲請大夫入嚟。係。係大夫，快啲睇下我妹妹，佢嗌極都嗌唔醒。大夫，司令，我妹妹發生咩事？佢呢個唔係病喎，係咩意思啊？令妹佢只係瞓着咗咋。如果你仲敢喺度亂咁放屁，我一槍就殺咗你！司令，唔好嬲啊！我邊敢啊！令妹佢真係瞓着咗啊！我妹妹發生咩事？佢呢個唔係病喎，係咩意思啊？令妹佢只係瞓着咗咋。如果你仲敢喺度亂咁放屁，我一槍就殺咗你！司令，唔好嬲啊！我邊敢啊！令妹佢真係瞓着咗啊！係鱷耳狼。段公子，我家小姐嚟咗啦，仲唔快啲接㗎？
依龍，依龍，依龍，你做咩啊？你係小姐，已經行咗一段路啦，你點解仲未醒㗎？但係嚟，攞盞燈照住，你再認真睇清楚。依龍，你睇清楚未？我哋有錢，全部都買晒翻去。我係邊個？小姐，你睇嗰邊幾靚？你睇嗰邊，睇下。第一天，洶湧的思念逐串肆虐長段，直到所有對白像石頭沉澱，直到舉世已入眠，原來沒人夢中相見，才能全無負擔，像初生那天。曾是最熱記憶，動人月色，亦留在今夕。我為誰愛過，耗盡了畢生氣力，遺下最後嘆息，傳奇事蹟被時日侵蝕。以後誰佢係段山羅，你最愛嘅山羅，你嘅山羅，你係三郎。走，快啲同我啦！文淵第一神醫，唔好再同我發下瘋啊！以後唔好再俾老姐見到你，快啲同我啦！師傅啊，不如幫月牙請個楊大夫。我同你講緊嘢啊，你點都答下我啦！你做乜嘢啊？我知你哋感情好，都唔可以掛住卿卿我我忘記時間㗎。快啲行啦，小姐，今日我哋出咗嚟太耐啦。師傅，呢樣係見到咩啊？快啲講出嚟啦！吓！快啲啦，我哋出得嚟太耐啦。小姐，你做咩啊？去嗰邊休息一陣啦。小姐，你做咩啊？頭痛定邊度唔舒服啊？唔好嚇我啊！我冇事。
你做咩啊？頭痛定邊度唔舒服啊？唔好嚇我啊！小姐，小姐，佢點解會咁樣㗎？呢個小姐，你做咩啊？頭痛定邊度唔舒服啊？唔好嚇我啊！小姐，我冇事，只係頭先有啲暈啫。小姐，你今日到底做咩啊？我冇事，可能最近太攰啦，繼續趕路啦。哦，嚟啊！嘿，小姐。叫你伺候小姐，居然咁大膽，帶咗小姐出去，成晚都唔翻屋企。一個未出國嘅大姑娘，徹夜不歸。如果傳咗出去，我哋岳家顏面何存啊？夫人，我錯啦，你要老皮一命啦！你求我都冇用，今日我就要打散你呢副賤骨頭，睇你以後仲點爬出呢個門口！你做乜嘢啊？唔好再打佢啦，唔係佢嘅錯，係我自己要偷走出去噶。你講咩話？阿爹，娘親，我老實同你哋講啦，我有咗心上人啦，偷走出去就係為咗要見佢。我唔係有意瞞住你哋噶，我只係情非得已。阿爹，娘親，我哋兩個係真心噶，求你哋成全我哋。哎呀，我點會生咗個不孝女噶？老天爺啊！嗰個人係邊個？段家嘅三郎。咩話？段家？段嗰個走街串巷嘅段木匠，居然同嗰種人一仔私通！哎呀，不孝女！三郎佢係好人。我哋岳家世代為官，書香門第，你明知我唔會接受呢種門不當戶不對嘅野小子，你居然仲同佢私相授受，你點知係不孝啊？簡直係大逆不道！好，既然你咁不知廉恥嘅，咁就唔好出門失禮我哋岳家。老爺，即係同我韞住佢。係，冇我嘅命令，你都唔准放佢出嚟。阿爹，小姐，求你成全我哋。阿爹，娘親，求你成全我。小姐，繼續同我打，打死為止。
呢張係乜嘢啊？吓？唔可以撕又唔可以點，我都唔知道。但你貿然行事嘅，我驚會傷到月牙。咁點算啊？我哋就由得佢喺度一直咁瞓啊？咁唔係辦法喎。我覺得呢件事同鄂爾良有關。邊個啊？鄂爾良。鄂爾良？井底嗰個人？我覺得呢件事同鄂爾良有關。邊個啊？鄂爾良。鄂爾良？井底嗰個人？鄂爾良佢唔係？師傅，鄂爾良唔係被釘喺棺材裏面埋咗喺井底咩？佢已經走出嚟一段時間啦。吓？而且仲喺呢間屋住過1晚。當時我唔係幾清楚佢係乜嘢來意，所以冇輕舉妄動，淨係趕咗佢走。我係怕你會驚，所以冇話俾你知。今日月牙喺大街度暈咗嗰陣，我喺人群見到佢，佢一直望住我哋，仲對我笑。早知係咁啊，應該攞支大炮炸到佢粉碎。不過師傅啊，你點解咁傻噶吓？佢喺井底下面留咗100幾年，一出嚟就扎扎跳，佢唔係妖怪係乜嘢嚟噶？你話俾我知，佢究竟有咩企圖？你睇下佢點對月牙？以我經驗，我話你知，呢啲叫咩啊？先下手為強，後下手遭殃，放虎歸山，冇咩好下場。我去揾佢，問清楚。你去邊度揾啊？咁啦，你去叫多啲人陪我一齊揾，人多就揾得快。好。一個16、17歲嘅姑娘，身材唔高，睇落年紀會略細，皮膚白大眼，外表幾靚，但係有種陰森感覺。佢喺人群入邊好顯眼，一眼就認得出。你去嗰邊，企身企身。啊！司令，揾到未啊？仲未？就快啲繼續揾。係。點解仲未揾到㗎？誒，你話呢個市集又唔係佢一家開嘅，我哋冇理由喺度守住啩？唔係佢一家開嘅，係喎。喂，你走去邊啊？去佢府上揾佢。撤退！嗰度係老子府上，唔係佢府上。你哋幾個去嗰邊？係，你哋去嗰邊？係，你哋跟我嚟，快！小姐，
現嘅，佢加倍責罰你咋？咁點算啊？三郎，小姐你心急，我有辦法。同我拉聽到未啊？我叫你拉啦！我唔想再見到你，同我拉出去！拉啊！拉啊！全部同我拉！聽到未啊？同我拉啊！我唔想見到你，同我拉出去！全部同我拉出去！出去！三郎，二郎，都係我唔好，我對你唔住。唔係，二郎，只要有你喺度，唔理幾辛苦，我都可以忍。三郎，我哋走啦。你去邊？我哋私奔。既然呢個家唔承認你，咁我都唔想要呢個家啦。好啊，好。二郎，三郎。咪喐！起身！冇晒我，冇晒我！臭婆娘啊！唔好同我講廢話，起身！臭婆娘，打咗老子嘅大責，仲跟對老子喐手！估唔到你嘅殺氣都幾重喎，居然可以由我手上走甩。不過今次唔會啦。你點解打我啊？唔使做戲，月牙而家昏迷不醒，係咪你做咗手腳？月牙姐姐點啊？我乜嘢都唔知道喎。唔好再詐傻扮懵，唔好再做戲啊你！你係咩來頭？我哋好清楚。如果你識趣嘅，就跟我哋翻去，搜翻呢啲法術，可能我師傅仲可以放過你。放過我？真係大口氣啊！無心你估得冇錯，月牙身上嘅指引係我嘅，不過我咁做係為咗你啊！如果你識趣嘅，就跟我哋翻去，搜翻呢啲法術，可能我師傅仲可以放過你。放過我？真係大口氣啊！無心你估得冇錯，月牙身上嘅指引係我嘅，不過我咁做係為咗你啊！你到底想點樣？我想幫你咯。係啦，唔記得話你知月牙身上嘅指引，你哋唔好亂掂喎。如果指引爛咗，佢都會冇命。我聽佢講廢話啦，同我捉住佢！人嚟啊，即刻捉住佢！
快啲起身！二郎，我走唔喐啦，我真係走唔喐啦。咁我孭你。冇，三郎，我哋真係走唔甩啦。我唔信。快啲起身！三郎，我一唔捨得繼續愛你啊！所以我哋先更加應該走。快啲！唔得，一個弱質女子可以孭我走得幾遠啊？咁我哋試下。快啲起身！唔得，二郎，我傷得太重啦，就算走得甩，我都生存唔到幾耐。你亂講乜嘢啊？二郎，我哋雖然生唔可以相守，但係可以死後相依啊！咩話？二郎，為咗你，我可以粉身碎骨，在所不惜。你呢？你願唔願意同我一齊死啊？三郎，你點解要咁講啊？我愛你，但係我意已決，我今日就要喺呢度了結此生。我唔會逼你，不過你心入邊如果有我嘅，就同我一齊去啦。快啲醒啦，月牙！三郎，月牙，醒啦！你冇抌低我。三郎，你想做乜嘢？唔可以啊！三郎，你落嚟啊！三郎，你落嚟唔好咁做啊！生存仲有希望，死咗就咩都冇噶啦！三郎，你唔好咁做啊！月牙，快啲醒啦！三郎，三郎，三郎。三郎已經死咗，你生存仲有咩意思啊？佢講過，如果你心入面有佢，
就應該陪佢一齊去。你愛唔愛佢啊？愛佢。咁你點忍心要佢一個人走呢？黃泉路上清冷空靜，你唔應該去陪下佢咩？快啲啦，佢等緊你㗎！快啲啦，佢等緊你㗎！佢等緊你，佢等緊你啊！你仲猶豫？唔通你想辜負佢咩？你一定要陪佢一齊去，因為佢係為你死㗎。你點可以咁狠心㗎？唔可以俾佢孤孤單單咁離開。你應該去陪佢，你應該陪佢一齊走。快啲啦！你應該陪佢一齊走。快啲啦！你應該陪佢一齊走。曾牽手揮過這衣袖，便再也沒然後，直到思緒花電飛不過冷秋，直到黑髮已白頭，從前裂痕已經生鏽，抬望全無負擔，便高飛遠走。